跟住落嚟係播映江生牌生粉冇錢特約 Anson Kitchen。大家都要勤洗手，做好個人衛生。一齊買完餸，即刻開始煮我哋嘅3餸1湯。Let's go！ 係嗱，我哋今日就合作住呢個3餸1湯。我嚟到指揮你先，嚟啱啊開爐，跟住你切呢一個啦。要切咩 size？中粒偏細嘅。你呢一嚿你分6嚿啊？6嚿腹肌好似我咁啊！我諗翻起咧嗰日咧，我就想上網揾佢嗰個打天下咁樣嗰張相啦。我揾佢嗰陣咧，就唔知點解咧，就嗱，因可以 keep 翻呢個位啊。咁我都唔知佢拿過嚟做乜，因為乜都冇得睇嘅。嗰陣時咧收家，咁嗰陣時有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呢度仲有少少咁嘅。嗰陣時咧，因為啱啱出道啦，記者又係咁話：喂，你揦氣啊，揦氣啊！我又驚咯，又咁嗱，開頭都拒絕，但係講講下就話：唔係你拉氣下啦，最多我哋唔出啫。佢覺得呢一句就話：咦，可能有機會。我 save 低咗喺我電話度，唔係你哋 keep 翻喺呢度咪得咯。Google 乾葉生。就揾到呢張，有機會可能咁樣好有自信，舉冷氣，然之後我就乜都冇啦，乜都冇。諗住我諗住揦氣就即刻擺低啦。點解揦氣之後咧，前面啲人就話 hold 住 hold 住，我嗰下就知道出事啦今次。算把啦，師兄，唔出事你都唔做嘅。呢個差唔多啦，好啊，可以飛水嗰個，我飛。叫佢飛飛。除咗煲呢一個合掌瓜唔知咩有蘿蔔湯之外，咁我哋仲會整呢一個釀雞翼啦。咩叫釀雞翼咧？就我首先會將啲雞翼拆咗骨先，然後將呢啲咧全部切到一條條，然後將呢啲釀落個雞翼入邊咧就一齊攞嚟煎。如果我唔食蕉，可唔可以整幾隻係冇蕉嘅？你唔食蕉 banana？No no no 嗰啲 free colour 嘅。OK 嘅蕉。咁你唔識啲英文喎 pepper 我覺得。係啊，雞啦大佬，頭腦擔當啊嘛大佬。好，咁呢個就飛完水啦。你有冇睇我啲片啊？我冇啦，梗係。你即刻同我走，爛。今日係我主場喎。今日你主場咩？我接到通告嗰陣時話今日係我主場，但係今日係冇通告費嘅喎。係咩？大佬啊，早幾次咁樣幫你踢歌都未收你錢，仲好意思話我？踢歌啊？正式開始都半年前嘅事咯。咁依家咪幫你 promote 緊呢個鯨落咯。以後你咩歌都係呢一下噶啦，你幫你聲力除咗。一陣間去一次，好冇？要瞓喺頸咁樣嘅。回報是見着那些笑後，鯨落入大海，只有冷凝綻放。你而家係準備緊個釀雞翼啊？係啊，切埋啲配料先咯。仲有咩餸啊？西蘭花炒帶子，用 XO 醬，曬啲金菇肥牛煲。記得啲粉絲咧就真係要浸咗水先。好啦，我哋將個湯擺咗埋一邊，由佢煲啦。我就搞雞翼先，你中意切其他嘢好冇啊？嗱，即係呢啲。我切嘢，我係一個大廚，你叫我切嘢。我梗係大廚咯，我依家都要切嘢咯。呢啲我想切到一條條絲咁樣。咩絲啊？好似我唱歌咁，甜絲絲嗰個絲，甜絲絲嗰個絲。喂，你睇下啲嘢雞翼幾多毛，佢未剪頭髮喎，見唔見到啊？我見到嗰啲煮嘢食嗰啲係咁樣睇嘅要，見唔見到啊 ？Thank you。雞翼個頭呢度有個軟骨噶嘛，剪咗佢先。即係兩邊個頭我哋剪咗之後咧，我哋知道其實輕輕呢度咧兩支骨咁樣一對咧，懟唔懟到？剪埋啲。兩支條咁樣懟咧就懟唔到啦，點算咧咁？咁咧少少剪一剪呢度啲肉咧，跟住就可以掹支骨出嚟嘅。見到啊，咁樣就掹咗一支骨出嚟啦。我哋個湯咧咪擺咗喺嗰邊度煲嘅，但係你煲到見到佢差唔多有味咧，將佢轉翻個中細火，因為繼續慢慢煲就得㗎，係咪啊，陳生？佢都話係啊。嗱，見唔見到我嘅雞啊？起咗之後咧就咁樣㗎啦，完整冇骨嘅。咁樣攞去炒都好食。其實我開頭諗住煮同你煮西餐嘅，就好似冇乜挑戰性我覺得。咁我中學幫佢諗嘅時候，我就第一件事係諗起呢個雞翼先。以前學過一個識煮嘅嘢。你中學啊？係啊，都20幾年前嘅事喎。上年咯，我啱啱先考完 DSE。你咧，你係考咩㗎？你考會考定考 DSE 啊？我考科舉。我考科舉。
我文科舉嘅，你係文科蝌蚪嘅嘛？一睇就知你係讀武科出身嘅啦。你識唔識寫自己個名？唔識。係佢真係唔識寫自己個名啊！我做咗廿幾年人咧，佢係我唯一一個朋友咧，廿幾年都寫錯自己個名，係咪好開心啊？好開心，俾到幾多歡樂你啊！我真係未識過啲咁嘅朋友。終於剪完骨啦！好啦，咁剪晒骨嘅雞翼就喺度啦，變晒依家好似中咗慢性化骨綿樣咁。變晒冇骨雞翼。係啦，剪咗骨咪變冇骨雞翼咯。好啦，咁我依家我就將啲雞翼醃一醃先，咁啊就變醃雞翼。好啊，唔該你咁樣，我好難接落去啊！你搞住西蘭花先好冇啊？咁我醃雞翼，首先有生抽，分量就係隨心，少少嘅酒啦，然之後少少蠔油啦，跟住胡椒粉，胡椒粉呢個係我阿爸話係攞嚟，即係任何肉類，即係攞呢一個都係可以攞嚟辟腥嘅。仲有雞粉 chicken powder ，chicken powder 啊，跟住攞呢一個生粉 Anson powder，落少少。low，迷茫的一秒間，愛你一秒間，真係好後望過，星空太過，怕我感覺自己都係寫又唔記得歌詞添，佢唔係我啊嘛呢句。好啦，水滾啊！即刻掉啲西蘭花落去先。你咪得個望字嗌好幫手啦。用左手得唔得 Sorry man， 我右腰啊嘛。大手。但係其實右手咪右手，點解叫右腰左右腰咁樣？個腰字點嚟嘅咧？如果識嘅話，下邊可以留個言話我知啊。我加連記得咗落個 honey 落去添。嗱一聲，我哋就可以組合啲嘢去㗎啦。跟住呢啲咧，其實就裝嵌交俾你。咁你有啲咩做啊，大佬？叫我採緊花咩？路邊嘅野花不要採啊嘛，大佬。跟住好啦，就裝嵌啦。你自己中意啦，即係你中意兩條蘆筍又得，一條蘆筍都得。你中意咩都唔讓，就咁煎都得嘅。我可唔可以要兩嚿咩都唔要？可以。咁你塞10條蘆筍落去咯。藍牙耳機咩？藍牙耳機咩？你掛喺度啊！你掛。點樣懟落去啊，大佬？嗱，其實咁樣咧，我哋就穿完一隻㗎。哇！你整完我歌有啲鹹添嘅仔，10幾年啦，由中學到而家。養雞翼有冇話一路養一路唱啲咩歌會有味啲？呢個養雞翼咧，我就歸納佢為廣東菜啦。咁唱啲廣東歌咧，相信會有 feel 啲嘅。開好嘢嚟啦！好啦，我哋每次都有諗到開場，得唔得啊？定呱呱呱呱啊你！咁啊，我哋依家就切好晒需要用嘅配料，應該唔係好需要再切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正式開始。煮嘢食。你依家係煮咩先啊？煮金菇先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啲肥牛炒熟少少，跟住我就整個金菇攞啲醬。在這裏。嗱，我哋煎雞翼咧，我哋就煎咗個即係皮嗰個面先，唔好煎肉嗰個面住。嗱，呢一隻鯨落係自己作晒曲加作詞啦，之前嘅就係另一個諾貝爾淨係作曲啦。係。咁另一個就係我隻歌啦，就係蝸牛啦。嗱，依家你入咗行呢一段時間啦，就係有呢3隻歌就係自己寫啦。嚟緊會唔會再試下寫俾女歌手咯？寫俾女歌手其實都想啊。首先擴闊下自己個社交圈子先，即係你識多啲。我又真係唔會話自己周圍寄 demo 咁樣。你咧，你會唔會想？我反而想試下。你寫隻歌俾我。係，我有諗過㗎，即係或者諗我可能係想同你 co-write 咯。我哋 co-write 一隻合唱歌咯。即係我哋寫嘅時候寫自己合唱。係啊，寫嘅時候已經度一隻合唱，即係唔係就咁寫一隻獨唱，然後變成 duet 咁樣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啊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將啲雞翼就落晒落去呢一度啦。我其實半煎焗㗎我，即係煎下又焗下，等佢啲肉 make sure 係真係熟咯。同埋因為蘆筍啊、蘿蔔啊，全部都係冇飛過水㗎嘛，即係佢仲係生㗎嘛，所以我想焗一焗佢有啲水蒸氣，焗一焗熟佢。我哋好多粉絲嘅。喂，陳仔係咪落嗰啲咩南北杏啊？冇錯。你知唔知南北杏嘅英文係咩啊？咩啊 ？South North Lucky。OK，thank you。我哋試下得未？我覺得得啊。我中意淡味。佢話好似你啊佢。
點解嘅？你就做呢個樣。好，我哋第一個嘅餸搞掂，沙爹肥牛粉絲煲。俾個油嚟啊，唔該，落油專員啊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落啲薑嚟玩下先啦。好啦，我覺得呢個時候可以擺啲帶子落去。大家咧煮中菜咧唔使咁快落蒜蓉，即係好似我之前煮過意粉咁，係可以煮嗰啲嘢炒下，先至落少少蒜蓉，咁啲蒜蓉就唔會燶。哇！煮唔係問題，但係千祈唔好叫我洗。我叉包剪揼輸咗我洗。贏咗洗，贏咗洗係贏咗洗包剪。Yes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落蒜頭落去啦。XO 醬呢啲咁珍貴嘅食材，拍嘢梗係落多啲㗎啦。少少糖調翻嚟，上碟一齊上碟。大家咪見到個雞翼咧，好似係少少黑咁嘅，其實唔緊要，因為我啱啱咪落咗蜜糖去醃嘅，落咗蜜糖就容易少少黑噶啦會。噠一聲咁我哋又煮好咗啦，咁啊試下㗎啦。好，我哋有呢一個沙爹金菇肥牛粉絲煲啦，西蘭花炒帶子啦，瓜醬果盤嚟嘅，係果盤嚟嘅。呢個合瓜、合掌瓜、紅蘿蔔、淮山瘦肉煲水，係啊。嘿，等我攞筷子試下個湯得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好嘢味喎！我想試下個果盤先。我都試下個盤啦。真係試個最，真係得喎。試埋西蘭花。唔係個西瓜嚟嘅，西瓜嚟㗎，係喎。綠色同埋西瓜。咁呢個荔枝。誒，冇椒㗎嘛，我等你揀俾我。冇椒呢個。多謝。幾開心啊！食雞翼唔使兩骨。得唔得喎？呢個好食。呢個好食。呢個係嗰個瓜嗰個水咯。佢啲粉絲索水索到，唔係佢係瓜嚟嘅，好食呢個。咁啊，多謝今日同我就過咗嚟同我玩呢個3餸一湯，又走咗去疫情底下都走咗去買餸煮飯仔啦。唔使我洗碗啊嘛。唔係你啱啱猜輸咗嘛，本來就唔使嘅，但係你猜輸咗啊，冇計嘅。合約有時我唔使喎。邊份㗎？今日我哋有簽約嗰度。我份約係同花姐簽嘅啫，唔關我事啊。咁而家找埋條數。我找埋條數咩？我找埋啲咩數啊？你介紹先啊。好啊，既然難得邀請咗你上嚟，幫我做一做聲優得唔得？講咩？嗱，咩叫啲人 follow 我嗰啲咁嘅嘢啊？必卡 B。講完啦，佢啱啱嗰個必卡 B 咧就係話大家睇完條片咧 follow 咯，同埋 like 我條片。哦，單個必卡係 like。必卡 B。仲有 comment 咧？必卡 B 卡 B。誒啱啊，啱晒。大家睇完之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啊！抵短。邊個？